Jonas 你係邊一年領洗，同埋喺邊一間堂區度領洗？我其實一路都喺聖十字架堂嘅，咁我係2006年領洗嘅，咁就一路都喺堂區服務㗎啦。係，咁領洗嘅過程有冇啲特別難忘嘅片段咧？如果講特別難忘咧，就我自己有個特別嘅經歷嘅，我覺得嚇，因為我領洗嗰晚咧，當我領洗嘅時候，啲水淋落頭啊，陳德豪神父同我領洗嘅嚇，係，咁咧就啲水淋落頭嗰度咧，我感覺到眼好似睇到啲光，好光。咁喺事後嘅釋務期嗰陣時嘅分享咧，我都有同啲導師啊，同埋啲其他嘅即係新領洗啲教友一齊分享過。咁就話我唔明點解會睇到啲光咧？咁當時打側面睇住個十字架，又應該冇光射住隻眼㗎嘛。嗰個上邊領洗嗰啲射燈又射唔到嗰隻眼，咁點我唔係好明咁。咁最尾就有即係有啲人就提議話：喂，你會唔會好似保祿咁樣俾阿耶穌射盲咗咁？咁我都諗嘅，我話呢個射盲係有咩意思咧？咁最後我睇翻宗徒大事錄保祿嗰個俾基督遇見基督嗰個情節咁我覺得為我嚟講，可能有啲特別嘅啟示，即係話你有個使命嘅，呢個使命係要去好似保祿咁樣傳教。咁當然我當時就冇諗到自己係應該點樣去傳教，或者係點樣去做呢啲福傳工作。咁其後我喺堂區嘅經歷咧，就會睇到天主嘅計劃，或者係我嗰個所謂一開始我哋見到個光，一路去到而家嗰個喺堂區服務嗰啲方式咧，咁我都感覺到係我係其實喺度承行緊天主嘅旨意嘅嚇，因為我喺堂區嘅經歷咧，就一路都係由06年領洗，跟住07年開始做舞蹈班嘅配壇員，咁跟住一路去到直至到現在咧，咁我都當然係經過一段咁長嘅時間，我已經係導師啦。咁做咗導師期間，我除咗導師之外咧，咁期間我又幫手俾人話，不如你入嚟培育組幫下手啦。咁我又去做咗培育組。咁但係自己自問都唔係咁夠料嘅，因為老實講啦，一個新教入咧幾多料咧咁。所以我喺07年領洗，即係06年領洗之後，07年咧我就會走咗去聖經協會香港，即係天主教香港聖經協會，就參加咗佢哋啲叫做揭開聖經嘅課程。咁開始學習咗一啲皮毛，咁亦都提起對聖經嘅興趣。咁所以喺其後嘅日子裏邊咧，我哋開始不斷咁都睇聖經啦，就亦希望係研習聖經，咁知道讓我知道咧就到底聖經係點樣講嘅。好多時我哋都唔明聖經點解會咁講，咁我哋希望有咁樣講法。喺鑽研聖經嘅過程咧，有冇一啲金句咧？你覺得係好適合去形容你自己嘅信仰旅途㗎？有嘅，因為其實好多金句都可以講我信仰旅途啦。不過我反而諗就係有乜嘢金句係形容緊我而家做緊嘅嘢，或者係我嘅做嘢個心態有啲咩轉變咧咁。當初我做嗰個舞蹈班嘅陪談員嘅時候，係堂區嗰個舞蹈班導師林偉橋就話：你幫手做陪談員得唔得啊？咁當時我就一口答應嘅。個心態就好得意，就係我學咗啲嘢，我講翻出嚟俾人聽。咁學咗啲嘢講翻俾人聽咧，本來係冇乜大問題嘅，呢個係應該嘅。咁但係個心態就係我要俾你知道我識幾多嘢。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其實就係我要讓自己受到人哋嘅尊重，人哋嘅光榮。咁所以喺跟住嘅日子裏邊咧，就我慢慢開始感受到，其實我做嘅嘢其實都係天主嘅工具嚟嘅啫，我只係天主嘅工具。一路去到即係去到做培育組嗰陣時候咧，開始發覺自己所做嘅嘢其實無論做乜成功失敗都好，
其實都係為緊天主做嘢。咁啊，如果你話要揀到個金句去形容我而家嘅心情咧，我就會揀路加福音第17章第11節咧，有一句説話，佢話呢句咧亦都係我哋而家堂區工作人員嘅裏邊呢個名牌裏邊嘅其中一句，即係擺咗一句金句喺度。佢話：我們不過做了我們應做的事。咁呢個係路加福音第17章第10節嘅。我哋所做嘅一切其實都係為咗天主做，無功可辭。我哋做嘅只不過係我應該做嘅嘢咁解啫。呢個就係我睇到我自己嘅服務嗰個心態嘅轉變。喺服務嘅過程咧，你有冇啲特別難忘嘅經歷咧？難忘嘅經歷咧就有好多嘅，不過我特別喺感受最深刻嘅咧，就係做聖誕嘉年華。呢個係近期嘅事，譬如係舊年同埋前年嘅聖誕嘉年華。聖誕嘉年華，我諗大家都會知道咧，係一個我哋開放俾堂區以外所有社區嘅社區人士包括咗啲低收入家庭任何人都可以嚟一齊玩嘅地方。咁呢啲咁大型嘅工作我哋招待咗喺一日裏邊咧，招待咗成800幾人次，800-900人次嘅。咁所以咧就需要好多義工。咁我成日都會擔心話：哇，唔夠義工喎，100幾個義工好難揾喎。當然自己要盡力，都會出得聲。但係如果係天主願意做呢件事嘅話，願意我哋去幫佢手做呢件事做得成嘅話咧，自然就啲人就會自動嚟請纓自動會嚟嘅。呢個係為我即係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唔好擔心得太多，盡力，但係天主會做佢嘅應該嘅個工作。即係英文都有句try your best 或者 do your best，God will do the rest， 就係咁。我哋又有唔同嘅善會團體去幫手啦。你會覺得點樣去協調唔同嘅善會團體去幫手去搞呢一個活動？有冇啲乜嘢特別嘅經歷或者係分享？堂區咧其實不乏，即係永遠都唔會缺少話願意出嚟做嘢嘅人。問題你點樣組織佢，同埋你點樣去打動佢願意出嚟幫手？咁呢啲好多時都會靠個人同佢傾，首先會同佢傾一傾拍膊頭，呢啲真係拍膊頭嘅工作嘅。問佢可唔可以幫手做一個聖誕嘉年華嘅攤位啊？咁有需要嘅時候咧，可能你要俾少少意見佢，話俾佢聽我想大概做一啲乜嘢嘅活動，因為好多人咧可能真係冇乜 idea，未做過嗰啲真係冇 idea。尤其是有啲平時都係就咁做福傳，就係派單張傾下偈咁嘅啫。咁你叫佢做啲遊戲，咁啲咩遊戲咧？咁你俾少少街拉啲眼手協調嘅遊戲啦，即係俾啲人動作啦。咁同埋話俾佢聽，大部分都唔係教友。我哋根據我哋過去嘅記錄咧，超過一半唔係教友嚟嘅，非教友嚟嘅。咁所以呢啲咁嘅工作咧，就真係一定要靠拍膊頭，同埋係要動之以情，話俾佢聽嗱，我哋係希望用咁嘅方式去招呼區內嘅低收入家庭，平時冇乜機會去玩嘅家庭嘅小朋友。咁我哋都睇到咧，就過去都有成30幾40%咧，係啲家長帶住小朋友嚟玩嘅。咁唔同形式嘅，有啲係自己堂區教友啦，咁但係喺街外嚟嘅非教友都好多。咁呢個方式啦，咁同埋咧就講到明咧，呢個嘉年華我哋唔係希望俾佢就咁玩應該帶啲信仰元素咁所以我哋擺咗啲信仰元素喺度嘅，包括咗一定有個聖堂導賞。設計嗰陣時，我哋要諗下點樣先可以讓到多啲人去參與聖堂導賞咧咁。第一就我哋話玩遊戲就每一個遊戲攤位可以吸個人啦咁。但係如果你參加聖堂導賞咧，就可以有2個人喎，吸咗2個人，多咗人有咩好處啊？因為咧每3個人咧，你就會有份禮物仔或者係3個人咧，我哋就可以有份小食俾你。
6個人咧就可以攞個大抽獎嘅獎券。咁你快啲去參加嗰個聖堂導賞咧，起碼快咗1倍啦，有2個人啦咁。即係擺呢啲咁嘅元素落去咧，啲人就會願意參加。試過我哋有一次嘅嘉年華咧，應該係早幾年嘅一個嘉年華咧，有人參加完之後咧就走去報讀舞蹈班，報咗個舞蹈班就成為教友。咁呢個如果唔當計成本效益，當然你話搞一個幾百人嘅活動，得1個人齊去讀，咁好似唔係好着數咁樣喎嚇。咁但係我哋唔好忘記耶穌都曾經話，一個人為咗尋找一隻迷失嘅羊，願意放低99隻。我哋嘅福傳唔係計成本效益嘅，我哋係希望每一個人都能夠成為天主嘅子女，就咁解。有冇啲乜嘢特別説話或者係寄望俾我哋呢個堂區嘅教友，特別係年輕人？年輕人嘅，我諗到嘅咧，尤其是我即係一路同年輕人接觸咧，就自己有個感受嘅，嗰個感受就係誘惑太多，好容易分心所以我覺得堅持係好重要。當你參加咗一個團體、一個組織嘅時候咧，你一定要堅持有個 commitment， 有個承諾喺裏邊，話我願意喺呢個小組裏邊，喺呢個組織裏邊咧，去發揮我應該有嘅作用，而唔係話我坐喺度，我希望聽，我接收一啲嘢，呢個就係擁有嘅心態。我希望接收啲嘢，然後我喺度聽下大家分享，最多我做下分享啫，做啲個人分享啫。你叫我讀聖經啊，咁我到時我咪聽下你哋點講咯。咁我最多講2句我自己嘅諗法咯。咁呢個就係擁有嘅。咁但係如果我話我想希望喺呢個團體裏邊，我能夠付出，無論喺一個小團體裏邊好，或者喺成個堂區好，我願意付出。呢個付出可以係知識上邊嘅，可以係你個人靈修上邊，或者係甚至係服務。我哋睇到聖神咖啡角係好多年青人喺度付出喎。點解佢哋唔會覺得呢個係負擔咧？如果叫佢打工，佢唔肯制嘅，裏邊係嘛？曾經有個我睇到西方嘅有個人啦，有個智者咁講，佢話：當一件工作成為娛樂嘅時候咧，你就唔會覺得係辛苦嘅。但係當件娛樂變成工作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好大負擔，因為你覺得第一我要為咗錢，或者係我要為咗娛樂某啲人，咁我為咗娛樂某啲人咧，我就要做好我自己嘅工作。呢個係一個負擔嚟㗎啦，變咗因為為咗自己嘅光榮嘛，為咗自己嘅名譽啊嘛，咁所以你就覺得係辛苦咯。所以堂區嘅青年咧，我自己睇到咧就係最緊要第一係堅持，第二真係要有付出嘅心態，願意付出嘅心態。聖靈咖啡角係一個好好嘅例子，我睇大家都好願意付出。但係有啲小團體咧就一時人多一時人少咁心態係乜咧？我哋唔知，可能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 commitment。但係如果你話因為我今晚要同個 friend 去睇戲喎，所以咧就唔去參加啦skip 一次咧，橫掂佢哋都應該有人嘅咁咧，呢個就唔得成功，你都唔想付出。你諗下，我哋成日都話一個星期裏邊，你願意付出幾多時間俾天主？呢個係好重要。如果我哋淨話我淨係付出願意喺翻嚟彌撒嘅咋或者甚至 CEO 唔好講啦翻嚟彌撒，咁你就24個鐘頭，或者係喺一個星期裏邊嗰幾百個小時裏邊，你只俾咗一個鐘頭俾天主，咁爭好遠。